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揾樓 channel， 我係 Jojo。今期咧帶大家嚟到咗我哋中山市區嘅近期一個新盤奇關悦來嘅。咁呢個屋苑咧，佢係中山咧首個以咧宋式園林打造嘅屋苑嚟噶。咁佢亦都係一個咧第4代嘅一個科技住宅啦。咁呢度現時咧佢都係打造咗一個咧超低嘅1.5容積率嘅一個屋苑嚟嘅。咁而且咧佢嘅得房率咧係超120%嘅。咁佢現時咧單價咧係咧10000蚊到19000蚊1平方大精裝修嘅。咁佢嘅活動咧就係咧送你全屋家私家電嘅。咁跟住 Jojo 買嘅話咧都係有3萬蚊嘅一個現金咧補貼翻俾你哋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今期咧跟住 Jojo 嘅鏡頭咧帶你哋打開近期嘅一個新盤嘅，走。我依家位於我哋銷售中心嘅出邊呢條路呢度啦，咁屋苑咧佢咧係咧位於我哋嘅中山市中心奇關西路路上嘅，可以講咧佢周邊咧係有我哋中山嘅4大主幹道嘅，博愛路啦，同埋我哋中山路啦，仲有105國道同埋南愛環路呢啲主幹道嘅。咁佢咧無論去市區邊一個地方咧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因為佢係位於我哋中山市區嘅東區啦、石岐區啦同埋南區嘅一個交匯處嘅。咁可以俾個鏡頭俾大家睇下我哋對面呢度嘅，咁佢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呢度咧係一 set 個咧都係有我哋啲街鋪喺度嘅。咁先嚟同大家咧簡單介紹翻我哋交通方面嘅，因為佢咧係位於市中心嘅位置啦，所以咧佢咧無論你係交通方面啦，定係咧即係落樓啦，基本都可以滿足晒我哋吃喝玩樂嘅嗰啲需求噶啦。咁我哋先同大家講下啦，咁屋苑咧佢周邊咧係有3大高速嘅，咁呢3個高速嘅話咧可以快速接駁到我哋嘅港珠澳口岸翻香港嘅。走呢個港珠澳口岸嘅話咧，全程係50分鐘嘅，咁翻到去我哋深中通道咧，再翻到去我哋深圳灣口岸嗰邊咧，都係全程1個鐘左右嘅時間嘅啫。咁屋苑咧門口設有一個巴士站嘅，咁呢個巴士站咧坐我哋024嘅公交車咧，坐1公里左右咧就可以到達我哋嘅一個直通巴士站最近嘅啦，就係我哋嘅世紀新城嘅巴士站啦，仲有一個咧就係響翻我哋利和嗰邊嘅一個直通巴士站嘅。咁呢2個巴士站嘅話咧，佢咧係永東巴士站嚟嘅，咁每一日咧都係有多趟車咧翻到香港每一個區噶啦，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佢嗰個車票嘅話咧，大概都係100蚊左右嘅人仔嘅，有時佢特價嘅話咧80蚊人仔咧都可以買到噶啦。咁我哋呢邊嘅話咧，佢除咗咧揸車啦，或者係直通巴士站方便嘅話咧，咁其實佢嘅高鐵站都係好方便嘅，大概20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中山北站噶啦。咁搭中山北站一個高鐵站嘅話咧，搭到去我哋香港西九龍咧，只需要咧個半鐘嘅啫。咁以後27年啦，深茂鐵路開通之後咧，全程咧將個半鐘嘅時間縮短到1個鐘嘅，即係搭3站就可以翻到我哋香港西九龍嘅一個 Austin 啦，都係非常之便利咯，我覺得咯。咁我哋依家不如行翻過去對面先啦，跟住再同大家咧去講翻我哋嘅對面嗰啲生活配套係有啲咩嘅。咁其實我已經見到我哋斜對面嗰度啦，咁佢係有一個眼科醫院嘅，咁醫院嘅後邊其實有一個食肆好大間鋪噶啦嗰邊啦。咁呢度係馬路嚟嘅，所以係有啲危險嘅。咁我哋先從依邊咁要過，因為好似冇斑馬線啊，佢呢度冇做。咁我啱啱咧就從項目嗰邊咧步行5分鐘左右咧就嚟到呢邊啦。咁呢邊係旺好多噶。咁呢度我身後咧就係一個豐匯金融中心啦。咁呢個金融中心嘅隔離咧，同埋對面嘅一啲街鋪咧，都係啲食肆嚟嘅。呢度就係一間大間嘅東北印象餃子館。咁呢度係食東北菜嘅。咁有時嚟中山唔知食咩，都可以過嚟呢邊呢條街呢度食嘅。咁呢條街係位於中山嘅東區嘅一個奇關路上嘅。咁呢度隔離仲有個1+1格啦。呢邊咧佢咧就係嗰個豐匯中心呢度樓上啦。咁佢樓下呢度全部都係食嘅。咁我哋再俾個鏡頭對面啦。咁對面咧係啲商行同埋好多食肆嘅一啲商鋪嚟嘅。咁等翻綠燈嘅咧，我就同你哋咧行過對面嗰度睇下有啲咩嘅。咁佢呢度都有一個車行啦，同埋仲有一個潮汕黑山羊雞煲啦，呢一間啦。
咁呢度其實晚黑咧佢都好旺㗎，因為呢邊咧佢晚黑係一個宵夜街咁嘅地方嚟嘅。嗱，一直到街尾嗰邊都係商鋪嚟嘅。其實呢邊咧係啲舊小區嚟嘅，即係嗰啲舊小區嘅話咧，因為佢樓下都係比較成熟啲啦。咁但係我哋屋苑咧，因為佢係新起嘅一個樓盤，所以佢周邊暫時冇咩商鋪嘅，咁就要你步行行幾分鐘啦，過到嚟呢邊先有多嘅嗰啲食肆咯。咁我哋等下綠燈嘅。咁其實呢邊咧，佢咧成條街嘅話咧，有啲 salon 啊、水果店啊、生鮮超市啊，同埋咧仲有我哋嘅錢大媽啦，嗰啲店鋪都比較多啊。而且呢度周邊咧都有啲街市啊，咩南下街市都喺呢邊嘅，都喺呢度附近嘅。跟住我哋等翻個綠燈就帶大家行過對面睇下有啲咩嘅。依家過到嚟我哋對面呢度咧，咁俾個鏡頭你哋啲先。咁呢度係有一間食胡椒湯嘅，牛肉胡椒湯嘅。咁隔離有個棋牌室啦。咁呢度隔離咧就係一個搓背館嚟嘅，做 SPA 啊，同埋嗰啲即係緩解我哋身體上啲疲勞啊一啲咁嘅地方啦，仲有收腳嘅。咁呢邊就係一個蘭州拉麵嘅分店嚟嘅。咁呢度就係食腸粉、食早餐嘅地方，所以呢邊咧真係食肆係好多噶。咁前邊有個前邊呢度咧，其實最前邊呢度啊，佢係更加多嘅食肆係堆集響前邊嗰度。咁呢度嘅話咧，咁大家都知道啦，南下有一個食街、美食街嘅。咁美食街咧，佢晚黑嗰度好多宵夜檔啦，同埋我哋晚市嘅一啲食肆嘅。咁同埋呢度周邊咧揸車咧都係幾分鐘嘅時間，都有一個曼谷廣場，都喺呢度附近嘅啫。好近嘅咋。咁曼谷廣場嗰邊咧有食啲咩脆肉丸啦、西餐啦，同埋我哋啲粵菜館啦、酒樓啦、飲茶嘅地方咧，都堆集喺曼谷廣場。咁曼谷廣場咧係近期中山呢邊咧新起嘅一個廣場嚟嘅。咁佢係以美食為主嘅，即係以啲食肆為主嘅。咁佢上邊全部都係食嘅。咁如果你嚟中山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去嗰邊打卡食嘢嘅。嗰邊有啲商鋪咧，即係食嘅嘢比較多嘅，多類型咁俾我哋食咯，仲有啲咩東南亞菜啊、泰國菜啊，好多嘅選擇嘅。咁呢邊嘅話咧，一定要講下呢度比較出名嘅咧，就係佢嗰個牛線帶酒，即係嗰個牛線帶酒樓咧，嗰度嗰一邊嘅話咧，佢之前咧係做食嗰啲牛肉嘅，咁依家咧就改造成咧做一個酒樓啦，同埋啲小炒嘅。咁佢再隔離嗰度咧係有一個金剛美食嘅，嗰啲地方都係我哋中山比較特色嘅一啲美食嚟嘅。咁呢邊就係有一個水果店嘅。嗱，呢度咁其實我哋中山啲水果都唔算話好貴嘅，咁但係咧我哋啲食嘅佢嗰啲水果肯定都係冇香港嗰啲進口嘅水果咁好食噶啦。因為我都經常去香港嗰邊咧，即係買嗰啲水果食嘅。咁呢邊就係我哋啲茶葉館啦、啲茶莊啦，就向翻呢度啊。咁呢邊都係啲食嘅商行啦，食嘅嘢食肆都係響前邊嘅。哇，好晒啊！今日中山呢邊呢度佢係買啲滋補嘅一啲養生食材嘅。咁我哋內地呢邊就唔似得香港有邊咁啦，佢一個啲中藥嗰啲藥店咧，咩嗰啲名貴食材都會冚唪唥齊晒啊嘛，同埋啲乾貨店啊嘛。但係我哋呢邊係分得好清楚。咁我哋再行前啲嘅，咁前邊嗰啲都係食噶啦。因為今日真係天氣太曬啦，我哋就唔一一咁展示俾大家睇啦。咁就直接咧去到我哋屋苑嗰邊睇下我哋內園同埋我哋嘅示範單位嘅。咁依家行到入嚟我哋內園入邊咧，有冇一種感覺咧？Jojo覺得自己咧彷彿咧行咗去啲古代嗰啲地方咁啊，穿越到古代嘅感覺。跟住然後我覺得呢度啲景咧真係好靚，即係充滿晒每一處咧都充滿晒詩情畫意嘅。咁呢度咧係咧中山首個咧打造咗咧以宋式園林設計嘅，咁佢係市區咧罕見嘅一啲以復古傳統啦去做嘅一個園林入邊嘅。咁之前咧其實我見到展瑞啦同埋遠洋天柱嗰度咧，佢屋苑嘅內園咧都係打造以中式嘅園林嘅。咁呢度嘅園林咧俾我感覺咧佢更加會復古啲咯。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我今日啲片成日都卡，因為咧因為佢係新樓盤咧，所以好多人嚟呢度睇樓啦，同埋拍視頻嘅。咁我哋攝影師咧俾一個鏡頭俾我哋呢一個宋式園林俾你哋欣賞一下嘅。咁佢呢度咧係咧打造咗水景啦，同埋綠化為主嘅。咁佢所有嘅園林設計咧都係以一個中式傳統風格嘅。咁可以睇到我哋中庭位置嗰度啦，呢度中間嘅。咁佢係有一棵細棵嘅羅漢松嘅。其實佢正門口嗰度咧都係有一棵大嘅一個羅漢松嘅。咁呢個咧寓意住咧風生水起啊嘛。
咁我哋再跟住 Juju 嘅鏡頭咧，我哋行去一個人少啲嘅地方啦，因為今日實在太多人喺呢度。咁呢邊嘅話咧，同大家簡單介紹翻屋苑一個基本情況嘅。咁呢邊嘅話咧，佢咧總佔地咧係咧60,509方嘅。咁佢成個屋苑咧係打造咗10棟樓嘅啫，佢係打造咗咧市中心罕見嘅1.5超低容積率嘅一個屋苑嚟嘅。咁佢10棟樓嘅話咧，現時咧主推嘅咧係1棟同埋2棟嘅。咁佢一棟咧總高樓層咧係32樓嘅。咁佢2棟嗰邊總高樓層咧就係咧31樓嘅。咁因為咧佢2棟嘅話咧，嗱佢1棟咧主推咧就係賣緊106方啦，同埋咧123方嘅一啲4到5房單位嚟嘅，佢做一個 N+1戶型嘅。咁我哋嘅一個2棟嗰邊咧就係賣大面積嘅一個148方嘅。咁148方嗰度咧，佢咧就係咧即係做佢嘅均價咧就去到咧18,000同埋19,000蚊嘅。咁我哋嘅1棟嗰邊嘅樓咧，嗰2間細面積嘅咧，均價就要去到16,500到17,500嘅。咁呢度因為新樓盤啦，啱啱先起好嘅，咁我哋可以俾個鏡頭俾你哋睇下依家施工緊嘅地方嘅。嗱，1棟、2棟嘅。咁佢依家嘅話咧，仲喺度施緊工未封頂嘅啫，所以嘅話咧，佢交付日期咧係比較耐啲嘅，就要去到27年啦。咁如果你等住收樓嘅話咧，就建議你哋唔好揀呢一個屋苑啦。咁如果你唔急住收樓嘅話咧，你又中意呢啲宋式園林同埋一啲傳統風格園林嘅話咧，咁你可以揀翻一個屋苑嘅，因為佢係帶精裝修出售嘅。咁聽講咧，佢呢度咧交付俾客戶咧，佢用嘅嘢咧，啲料咧都係比較貴嘅。咁佢呢度咧都稱得上遠洋天鑄嗰度嘅交付標準嘅。咁呢度佢都有啲智能化嘢交付翻俾我哋嘅。咁同埋咧，我依家就因為佢園林只做好一部分嘅，咁我依家現時身處位置喺銷售中心呢度嘅。咁銷售中心出邊咧，佢分2個地方嘅。嗱，呢度中庭位置咧就係佢沙盤嘅位置，因為現時太多人，我係逼唔到入去噶。咁出邊嗰度咧就係佢嘅接待廳啦，就係接待翻我哋啲客戶嘅。咁佢嘅大門口咧都係做咗一棵羅漢松嘅，因為佢嘅園林咧實在做嘅景咧冇咁多嘅，所以 Juju 都認唔晒嘅。咁但係佢內園有啲咩設施咧？咁 Juju 可以同大家咧簡單介紹翻嘅。咁佢係做咗一個黃花梨設計嘅一個會所俾大家嘅，都係中式 feel 嘅。咁佢嗰個會所咧係仲未整嘅，咁到時咧佢都係整翻向我哋銷售中心嘅中間位置啲嘅。咁同埋咧佢仲會有一個游泳池咧設翻向我哋嘅樓王樓下嘅正中間嗰個位置嗰度噶啦。咁佢嘅內園設施咧都係非常之豐富嘅。咁呢度咧物業管理費咧係3蚊1方嘅，佢用翻本土開發商嘅自己嘅一個物業公司嘅。咁我哋咧再上去帶大家咧睇埋我哋嘅示範單位嘅。咁我依家上到嚟我哋嘅皇牌戶型嘅148方啦。咁呢度148方嘅話咧，佢做咗咧3+N 戶型嘅。咁我哋先嚟睇下佢呢度係專梯專戶嘅。哇！我真係冇諗到今日人真係實在太多，可能真係有啲拍唔到啊！嗱，鏡頭你哋自己去睇我哋現場嘅一個感覺。咁喺拍唔到嘅情況下咧，嗱，你哋都有眼睇啦，真係太多人啦。咁我哋再去其他細面積啲嘅空間咧，再帶大家去睇嗰邊嘅示範單位嘅。依家上到嚟我哋示範單位咧，先帶大家睇一個123方嘅。聽講呢度咧得房率係超120%嘅。我哋先入嚟睇下呢度係點做一個5房單位嚟嘅。咁佢係3+N 房啦。咁我哋呢度一入嚟咧就係個廳啦。咁有冇覺得咧個廳咧係有一種咧2000幾尺嘅一個視覺感嘅？咁佢都係做翻咧傳統嘅餐客廳一體化。咁呢度其實咧佢都算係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嚟嘅。咁先同大家咧睇下我哋嘅廚房嘅。咁廚房呢度咧，佢123方咧，有冇覺得咧有種2000幾尺嘅嗰啲半開放式嘅廚房啊？咁到時佢呢度咧係會有翻個半推拉門俾我哋嘅，即係半開放式啦。咁都係有預留翻我哋冰箱位置啦。咁呢度所有嘅嘢咧，到時交付俾你都係有嘅，即係呢啲鏡櫃，即係呢啲櫃啊，同埋我哋嘅廚房3件套啊、洗手盤呢啲啊，都係會有嘅。咁呢度係我哋嘅餐台啦，咁餐台擺咗一個4人台啦。咁佢如果擺圓台嘅話咧，就會顯得會窄啲啊，冇咩過道俾我哋行嘅。咁我哋嚟睇埋佢嘅陽台先。咁陽台嘅話咧，因為出邊咧就喺度施緊工嘅，因為呢度咧係新樓盤嚟嘅，所以佢依家主推都係1棟同2棟，所以出邊仲喺度加緊腳步，喺度施緊工嘅。咁出邊就唔好影啦，因為太大灰塵啦。咁呢度嘅陽台可以足夠我哋擺啲生活用品嘅，即係洗衣機啊同埋晾衫嘅地方嘅。做先。
咁呢度咧，我哋行翻出嚟嘅話係客廳位置嚟嘅。咁其實咧嗱，我哋攝影師將影下嘅地下呢度嘅嗱，佢本身呢度咧係一間房嚟嘅，只係佢揼通咗呢間房咧攞嚟做客廳嘅位置啫。嗱，咁其實呢度如果你要想象一下，佢到時交付俾你咧，呢度係圍牆嘅嗱。我腳嘅位置呢一度係一埲牆嚟嘅，咁呢度係房間嘅門啦。咁其實呢間房係冇咩用㗎咋，你諗下佢咁長嘅一個位置點擺床啦，係咪啊？擺家具會擺得比較困難啲咯。咁可能最多呢度咧只可以做一個雜物間啦，或者做啲衣帽間嘅位置嘅咋，就做唔到房間，可能有啲難啊。咁同埋有冇見到咧？我哋一入嚟嘅門口嗰度咧，佢係冇擺鞋櫃嘅。咁你鞋櫃萬一你入住咗呢一個戶型之後，鞋櫃擺喺邊度咧？冇可能擺喺度。擺喺呢度嘅過道咧，就會剩翻咁啲多，但係呢度係本身係一個房間門嘅位置嚟嘅，咁咧就唔知道佢呢個戶型咧可唔可以同發展商嗰度協商一下咧？就係我收樓之前咧，將呢一個空間，如果我唔需要咁多間房嘅情況下，將呢個空間咧幫我咧提前剝走嗰個牆，就好似依家我哋嘅示範單位咁，將個牆剝走咗做客廳嘅位置咧。咁如果係咁嘅話咧，你成個客廳咧就會睇到好闊落嘅嗱。咁佢依家如果揼通咗嗰間房攞嚟做客廳位置咧，成個空間嘅話咧，個開間係超10米嘅長度啊嗱，一直到嗰度，咁你可以參照翻呢個設計嘅，咁就建議你哋買呢個戶型咧，一定要同發展商咧溝通下，即係事先咧會協商好，即係話俾佢聽話，如果我唔需要呢間房啦，可唔可以幫我將啲牆揼走佢？跟住仲有一個地方嘅咧，就係咧。如果你呢個房間你要翻嚟做房間嘅話咧，有呢一埲牆嘅話咧，你嘅梳化咧就一定要擺喺呢一個位置啦，就喺呢條線牆嘅前邊。咁起碼你梳化點都會有咁闊話，個半個階磚吧。嗱，呢度一個階磚嘅闊度啦，咁你梳化點都擺到嚟呢度啦，係咪？咁我哋擺到嚟呢度嘅情況下咧。咁你做廳啊，嗰度仲係一間房嚟嘅，咁我坐嘅位置可能就到我依家呢個位置啊。咁你有冇覺得咧，成個開間會好窄、好逼仄啊，一啲意思都冇噶啦嗱，即係我坐喺呢度睇電視啊，同個電視咁鬼近啊，你電視點都要咁近吧，係咪啊？所以嘅話咧，如果佢唔打通呢間房嘅話咧，成個客廳嘅開間可能頂多得3.8米到4米左右一個開間，其實佢開間唔。即係我覺得呢個戶型做得有啲唔係咁理想，一般般啦吓。咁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主要嘅一個陽台嚟嘅。咁佢到時交付俾你咧，佢呢度有標注清楚噶啦。嗱，佢係到時係陽台嘅圍欄咧去交付俾你，唔係做全景嘅落地玻璃嘅。如果你要做全景一個落地玻璃嘅話咧，咁我哋都要同發展商嗰邊咧交樓前咧事先協商好。你買呢個戶型咧，你一定要好多個地方咧要同發展商咧協商噶，因為佢呢度咧。如果你唔想做圍欄，想好似發展商咁做一個全景玻璃嘅話咧，就要同佢講翻，幫你做翻，可能仲要加收你一啲錢嘅。咁呢度佢嘅一個主陽台嘅話咧，佢嘅長度咧起碼都係有4米左右一個長度嘅，但係佢咧係好闊噶。嗱，呢度有差唔多成3米左右嘅一個闊度嘅。跟住呢度嘅話咧，佢依家係擺咗一啲茶櫃啦，同埋擺咗一個休息空間喺呢度，仲有啲展示嘅酒櫃嘅。咁但係呢個空間嘅話咧，你攞嚟做主陽台又得，你封窗又得，唔封窗都得，隨便你自己去揀嘅。咁我覺得就建議翻你哋自己啦，封窗嘅話咧就會睇到成個客廳會闊落得多嘅。咁呢度嘅話咧，我覺得呢個戶型咧可能就即係冇達到我想要嘅嗰種效果吧。咁我哋先嚟睇下我哋嘅次鑊先。咁呢個次鑊係做一個咧兒童房間嘅，咁放一個單人床其實都夠用噶啦。咁佢衣櫃位置係 set 喺呢度嘅，呢度係一個衣櫃位置嚟嘅。咁我係冇諗到呢個戶型咧係3個衛生間設計嘅嗱，呢度係第一個衛生間嗱，咁但係呢個衛生間咧就會細咗啲，逼仄啲。咁佢呢度係有企即係淋浴嘅位置嘅，但係就好窄，同馬桶一齊。你肯定沖涼嘅話，都會沖到啲水咧去馬桶嗰邊噶啦，就會成日都要抹馬桶咯。咁呢邊我哋再行翻出嚟先，你當佢嗰個衛生間咧係送俾你咁啦，即係等於123方係有3個衛生間咯。咁呢度就係我哋嘅次鑊啦。咁呢個次鑊咧，佢可以做到一個衣帽間嘅啦。你可以做翻一張凳，如果你唔做凳嘅話咧，咁你就做翻嗰啲 L 字型嗰啲大衣櫃啊。咁就依邊度依度係一個 set 翻衣櫃嘅位置，做一個細嘅衣帽間。咁呢邊埋邊咧，咁佢飄窗係揼咗啊嘛。咁飄窗呢度嘅過道其實幾闊噶啦，就好似我隻手咁闊到一個過道啦。咁呢度咧你可以即係放一個台嘅，
書台又得，梳妝台都得嘅。咁我哋再行翻入去睇翻我哋公共衛生間先。嗱，呢度都係公共衛生間嚟嘅。咁呢個公共衛生間嘅話咧，嗱，佢所有嘅嘢咧都係有響度啦。其實我覺得都夠用噶啦，呢個衛生間唔會好窄嘅。咁呢個咧可能就會鑽石企位嘅話咧，因為佢呢度係鑽石型噶嘛。咁呢度嘅話咧，咁企位就會窄翻啲嘅，就唔可能咧兩個人企嘅話咧，即係企住沖涼兩個人嘅話咧就會好窄嘅呢個位置。咁到時咧，佢交付俾你咧，呢啲馬桶啦，同埋呢個玻璃啊，做呢啲鏡櫃，全部都係有包含喺入邊嘅。做佢啲燈掣嗰啲都係會有嘅，有做翻嘅。咁我哋再睇埋呢間房，呢間就係第3間房啦。呢間房嘅話咧，嗱，佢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同主人房打通嘅。咁到時咧交付俾你咧，呢度同主人房係唔合埋嘅，就唔打通嘅。咁佢呢度係單獨一個房間嚟嘅。咁呢個房間嘅話咧，擺咗床之後咧，會有啲窄嘅稍微，咁你都可以好似發展商咁做一個衣帽間同主人房係打通翻嘅。咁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嘅衛生間啦。哇，呢個衛生間係大好多。咁佢可能咧有啲空間窄咧，就犧牲咗嗰啲空間嘅位置咧嚟做其他地方咧去做到大啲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衛生間啦，佢所有嘅嘢咧都係包含晒喺入邊，呢度係精裝交付俾你嘅。咁聽講呢度咧佢嘅交付標準咧都可以頂得上我早幾期嘅一個視頻嗰個遠洋天柱嘅一個交付俾你嘅。佢呢度都係我哋市區嘅一個新盤嚟嘅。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空間啦。咁主人房嘅話咧，如果你係攞咗對面嗰間房咧攞嚟做衣帽間嘅話咧，咁你呢度咧就好似佢咁做翻一個中規中矩嘅休息空間嘅。咁如果你對面咧你需要太多房間嘅話，屋企多人住嘅話咧，咁你對面做房間嘅話咧就冇衣帽間啊嘛。咁你衣帽間就可以做翻喺呢一個過道呢度嘅。係啦，咁你呢張床可以並貼埋佢啊嘛，咁呢度你可以做翻梳妝台嘅位置嘅，或者做翻啲投影儀喺度都得嘅。咁現時咧呢一個單位咧123方咧，均價都係16,500啦到17,500嘅。咁如果你哋需要實地考察咧，記得提前一日咧，即係揾翻 Jojo 呢邊啦。咁跟住我買嘢咧都係有翻3萬蚊嘅現金俾你哋補貼翻嘅。咁我哋依家咧現時呢度搞緊一個優惠咧，就係咧送你全屋家私家電嘅買樓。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繼續帶大家咧去睇埋我哋下一個示範單位嘅。啱先咧就睇完我哋嘅123方啦，佢5房咧即係得房率咧即係好高嘅上率。咁再帶大家睇一個細面積啲嘅，睇翻我哋嘅呢度106方咧係做到一個4房單位嘅。咁一入嚟呢度咧係有一個入冇花園可以放翻啲鞋櫃俾我哋自己用嘅。咁到時交付咧啲門咧同埋你依家見到嘅嘢，佢都係有翻俾你嘅。咁呢度咧，佢咧都係做咗一啲比較智能化嘅系統俾翻我哋用㗎。呢度有個主屏幕啦，可以控制到我哋啲智能空氣啦，同埋智能嘅光影啊，呢啲燈光所有嘅設置啊，同埋可以調翻我哋屋企入邊嘅場景都得嘅。咁呢度都係有冷氣機，佢係配翻一個中央空調嘅。咁呢度咧嗱，佢係冇走廊設計嘅，佢係做咗一個咧品字型嘅一個設計戶型嚟嘅，所以佢係零過道零走廊㗎。咁你可以睇到佢成個視覺感咧，都係有啲千尺，係啊，1000幾尺嘅單位咁大嘅。咁但係呢度實際咧得106方嘅啫。咁我覺得佢嘅實用率咧，每一個戶型嘅實用率真係好高嘅。先嚟睇翻我哋嘅一字型嘅一個廚房先啦。咁佢嘅廚房咧，佢每一個區域都分明嘅。咁但係咧，你有冇發現咧，佢嘅雪櫃位置咧就係擺翻呢個位嘅。但係你要知道呢度係做趟門，到時交付俾我哋係有趟門嘅。咁呢個咧可能就會阻住我哋右手邊嘅呢個趟門嘅位置啦。因為你又要擺個冰箱位置啊嘛。咁佢冰箱位置點都有咁闊吧？跟住呢度又做咗一個櫃喎，咁佢嘅冰箱位置擺位就會有啲奇怪啦。咁佢呢啲全部咧啲燈即係嗰啲插座全部都已經做好晒噶啦，都係做翻隻俾我哋嘅。咁佢嘅燈掣嘅牌子都係啲1、2線啲牌子嚟嘅。咁呢度就係我哋生活陽台啦。咁生活陽台咧就冇翻我哋即係冇我哋123方嗰邊咁闊落嘅。咁但係佢勝在咧都可以晾衫啦，做到我哋嘅洗衣機嘅位置嘅。咁我哋再出翻去睇翻嘅飯廳同埋客廳。咁飯廳呢度咧，佢擺咗圓台嘅。咁佢餐客廳一體化啦，成個開間同客廳一樣，都係4.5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嘅。咁佢呢邊嘅話咧，嗱飯廳嘅話咧，其實擺啲6人台咧都係唔過分嘅啦。佢呢邊都係有一個好闊落嘅一個位置過道嘅。咁所以咧，你可以即係適當咁咧喺呢邊咧擺翻一啲展示櫃啊都得嘅。咁佢呢邊咧其實咧本身咧呢一個
係一間房嚟嘅。咁到時交付俾你咧，你可以做翻房啦，亦都可以參考翻發展商嘅一個做法嘅。咁如果你唔需要咁多房嘅話咧，你呢度可以做翻個書房啦，好似佢咁嘅。呢度就放翻啲收納櫃啦，呢度就擺張電腦台啦，喺呢度嘅，呢度展示櫃都得嘅。咁佢呢邊係預留咗一個大嘅明窗俾我哋睇翻出去咧，都係睇內園出邊嘅。咁我哋再睇翻個客廳位置嘅。咁客廳位置呢度咧，佢呢度係冇分動靜分區嘅，因為佢零過道，即係冇走廊嘅一個環廳設計嚟嘅。咁呢邊嘅客廳嘅話咧，佢咧都係一個4.5米嘅一個開間嚟嘅。咁佢係現代式嘅一個裝修風格嚟嘅。咁佢即係我覺得佢個人認為咧，佢呢個戶型咧，佢裝修到咧，啱啱好咧，又喺啲家私上咧用翻一啲我哋有色彩嘅一啲色調。你睇下黃色嘅 sofa 喺呢度咧，啱啱好，就是恰到好處。跟住佢呢邊咧就係做我哋嘅主陽台位置嚟嘅。咁啱先咧我就問咗啲 sales 咧，佢呢個戶型係點做一個4房咧？其實佢呢度咧都可以間翻一間房嘅。咁但係咧呢一度嘅話咧，你可以做翻啲茶室啦，好似佢依家咁設計都得嘅。咁如果你唔中意咁設計嘅話咧，就可以唔打通佢，做翻一個主陽台都得嘅。咁佢望出去景觀咧，都係望翻我哋屋苑嘅一個正門口嗰度噶啦。咁可能咧，因為我哋而家身處位置係3樓嘅，望嘅景觀視野冇咁開，即係冇咁開闊嘅。咁但係咧，你買高幾層嘅話咧，可能視野咧就會開闊啲。因為佢呢邊嘅話咧，市區嘅話咧嘅景觀咧，你就唔好奢求佢可以睇到好靚噶啦，因為市區咧到處都係樓嚟嘅。如果你買啲景觀靚嘅話咧，就建議你咧買翻一啲三淡片區啦，或者係望湖景、望山景嘅嗰啲就會好啲啊。咁先帶你哋咧睇下佢嘅一啲次臥嘅空間先。咁呢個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嚟嘅。咁佢咧係鑽石型嘅一個企位嘅沖涼嘅。咁我企下入去先。咁呢度其實有啲窄啊，嗱，你自己可以睇到噶啦。呢度2個人沖涼咧係肯定係唔得噶啦。咁呢啲就106方嘅話咧，可能佢嘅客廳啦同埋房間啦睇到大咧，就犧牲咗衛生間嘅一個位置。咁但係我覺得衛生間位置咧其實都唔怕嘅，其實都已經夠用噶啦。咁呢度就係我哋嘅次臥第一個房啦。咁呢個房咧都四正正，佢就冇擺衣櫃啦，又冇擺嗰啲書台啊，即係冇擺嗰啲展示櫃嘅。咁其實我覺得咧，呢度可以咁大嘅一個位置，可以做翻一個細型嘅衣帽間咧，係絕對夠嘅。跟住然之後飄窗呢度咧，佢揼咗飄窗之後顯得好大啊！呢度有足咁大咁闊落嘅位置俾你嘅。咁呢度你可以放翻啲台啊，一啲我哋展示嘅嘢都得嘅。咁我哋再睇埋對面嗰個房。咁呢度對面嘅話咧，其實有啲人咧就唔中意啲門對門嘅，咁但係佢房間咧就冇乜所謂，因為房間佢唔係對正嗰個衛生間嘅門啊嘛。咁呢度係我哋嘅次臥，咁呢個次臥咧就可能相對於比啱先個房咧就會細啲嘅。咁呢度就並貼咗埋去窗台個位置嗰度嘅。咁佢每一個房間都預留一個大飄窗俾我哋嘅啦。咁呢個大窗嘅話咧，可以望翻出去嘅景觀都唔錯嘅。咁呢度窄就窄咗啲啦，咁放衣櫃嘅位咧，可能你就要放翻嚟呢度啦。咁可能即係如果你擺咗衣櫃嘅話咧，你就擺唔到一張書台嘅啦。擺到書台又擺唔到衣櫃啦。又或者你去揾人哋咧設計翻一啲比較實用啲嘅戶型都得嘅。咁我哋再行翻對面咧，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嘅。啱啱就帶大家睇咗我哋3間房啦，咁同埋我哋嘅主陽台嗰度嘅設計啦。咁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咧係嘅衛生間咧係會比啱先嘅公共衛生間大翻好多嘅。嗱，呢啲先係咧106方應該有嘅衛生間嚟噶啦。企位置嗰度咧都起碼闊落咁多先啦。啱先嗰度真係得啲嘅位置。咁呢邊咧嗱，佢呢度咧到時交付呢啲馬桶啊，呢啲咁嘅鏡櫃咧，仲有我哋衛生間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有嘅。同埋佢上邊嘅呢啲都係風管機，呢啲都係有嘅。同埋有啲燈啊，都係有翻俾我哋嘅。咁依家係唔即係好多咧戶型咧，佢都唔用嗰啲即係無主燈嘅一個設計嚟嘅，咁佢就會時尚啲咯。咁嗱，呢度咧到時佢都係有翻一個中央空調啦喺呢邊嘅。咁呢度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其實你都可以做一個細型嘅衣帽間嘅，就係喺呢度。呢度邊上咧係有咁多個度嘅。呢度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細型嘅衣帽間俾自己用嘅。咁呢邊你都可以選擇翻擺翻我哋嘅梳妝台位置都得嘅。咁呢度咧可以
做翻一個投影儀就唔錯噶啦。咁呢度嘅話咧，現時單價咧。咁響呢度係一棟嘅，咁二棟嗰邊係賣大面積嘅，一棟咧就係賣123啦，同埋106方嘅。咁現時106方咧，佢嘅一個均價咧去到16500啦，到我哋嘅17500之間嘅。咁呢度咧，因為新樓嘅話咧，佢交樓日期咧要去到27年嘅，佢全部都係精裝交付俾你，你眼見為實，你所見到嘅呢啲燈具啦，同埋我哋嘅家私家電啦，呢啲都係會有嘅。咁跟住 JoJo 買嘅話咧，都係會有翻3萬蚊補貼翻俾你哋呢邊嘅。咁上方都有我一個聯繫方式啦。如果實地考察呢度嘅屋苑嘅話咧，可以咧提前1日約翻 JoJo 呢邊嘅。咁我哋咧每逢咧星期1到5咧都係有私家車啦，響香港嗰邊啦接你過嚟睇樓嘅。咁每逢週末約我嘅話咧，咁咧就可以參加我哋嘅一個睇樓團啦，響香港太子站啦，同埋深圳福田口岸啦上車嘅。咁我哋呢期節目就差唔多到呢度啦，感謝你收睇我嘅節目啦。咁如果想了解大灣區嘅屋苑咧，評論區咧可以留言俾 JoJo 見到嘅話咧，下次就會去實地帶你哋考察你哋想知道嘅屋苑噶啦。咁呢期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如果中意我條片，記得俾翻個 like 俾 JoJo 啊 ，share 俾身邊更加多有需要嘅朋友仔。我哋公司係有免費睇樓、專車接送、裝修、收樓、驗樓服務。想了解更多大灣區屋苑資訊，可以通過以上方式 call JoJo。記得訂閱翻我嘅 channel 啊！